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龐寶林投資 GPS。中美各持黃牌，合作就共贏，互爭就相輸啦。都有啲好消息啦，美國咧就應該延長呢個關稅休戰，換取中國舒緩稀土嘅管制，證明咧中國有黃牌，美國亦都有黃牌。美國財長貝特森就講咧，中國挑戰世界，其實美國不嬲就挑戰緊個世界啦。有第二個可以挑戰嘅世界，當然唔信啦。咁第二咧就係特朗普好實際嘅，所以貿易嘅談判裏邊咧最實際，成個國家又好，對佢自己嘅利益又好，大家傾咗之後咧，似乎有個框架。最重要咧就係個 APEC 嗰方面，仲會唔會繼續傾或者傾多啲嘢啦？中國應承咗咧就推遲全面嘅稀土管制，起碼1年。咁美國咧亦都延長1年，咁所以我哋覺得有1年以內嘅損失啦，咁可能傾之前出年上半年都係有機會唔錯嘅。咁美國政經嘅情況係點樣呢？制裁對兩大國唔好啦，又話取消啲會啦，但係咧對俄羅斯美國制裁佢哋嘅，咁呢個制裁咧對油價有少少幫助嘅，但係暫時都唔得。點解呢？因為大家知道制裁嘅時候，印度同埋中國仍然可以有好多方法買到平油嘅。特朗普咧就講啦，如果要結束停擺之後咧，先係同民主黨傾嘅。咁所以兩黨咧而家喺呢方面仲係爭持。咁最大嘅爭持咧就係民主黨想持續佢嘅 Obamacare 呢個醫療咧再延長多2年。我諗對最後特朗普都可能會放嘅。不過咧佢就要睇下點樣攞到啲財，係佢想令到美國市民醫藥嗰方面個服務係會好啲嘅。美國咧個通脹數據係溫和，所以咧就美國有機會減息，加快減息，同埋減息幅度咧可能唔止一次，今年係有2次嘅，幫咗美國嘅赤字突破咗咧38萬億美元國債嘅規模。但係因為如果個利息下降得咁快嘅話咧，咁變咗佢負擔會減輕，對美國係好嘅。咁歐洲俄烏嘅戰事就話中國有12間企業牽涉在內，咁其中就中石油香港，咁大家都要留意歐洲似乎咧喺呢方面同中國都有呢個矛盾。跟住咧，我哋睇到財長敦促好多產業咧要抗衡中國，因為中國有好多嘢製造業啊同埋稀土嗰方面做得好啦，所以美國就增加入股美國7家關鍵嘅企業。所以我哋大家咧要睇住咧美國投資咩企業，其實就係針對中國。咁所以呢啲企業咧大家都搶投資機會就喺度啦。例如稀土啦、電池屬㗎啦，就已經係中國領導嘅地位啦。半導體啦、製藥啦，大家都係爭緊嘅。個個國家呢兩個大國更加想自給自足，唔得嘅時候，美國咧而家去 APEC 咧就係傾，希望日本同埋韓國幫佢啦，譬如造船業、晶片業佢做唔到嘅製造業嚟講。咁另外咧入股咗變咗國企啊，但係國企就係控制佢入股啫。咁其中就係美國鋼鐵、美國 X、英特爾、INTC、礦業勘探公司 TM 開採嘅礦業就 MP Material 好早就已經入咗啦。Nvidia 亦都係投資啦 ，AMD 又投資。咁大家上次嘅時候已經睇到我哋嘅圖咧，循環嗰個圖咧就睇到大家互相嘅關係啦。特朗普咧仲抽佣添，賣晶片嘅抽幾多？特朗普係希望做到個波吹大佢，佢都受惠嘅。關鍵行業裏邊戰略嘅儲備，中國稀土嗰度做得相當之好，係壟斷嘅地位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美國冇辦法唔傾，但係美國咧都唔係企喺度嘅。咁美國財長咧就已經睇點樣喺稀土嗰方面打破中國嘅壟斷，但係咧而家唔會咁快，首先要有錢先得噶嘛。咁呢啲礦業嘅儲備啊，儲備就係錢嚟嘅，買咗呢啲稀土嘅嘢。咁摩通咧就已經表明同美國政府合作，共同建立呢個儲備嘅系統。摩通宣布喺未來10年提供1.5萬億嘅融資便利，佢都唔使攞錢嚟借俾你。主要係邊個行業咧？稀土、機械人、核能，其實隻電啊唔夠啦，用 AI 同埋 AI 相關嘅企業，尤其是應用。咁所以我哋大家咧選美股嘅時候咧要留意呢啲股票。特斯拉個季度嘅業績唔係幾好啦，賣車當然唔夠中國好啦。咁所以而家佢嘅重心亦都係喺 AI 應用，所以我哋上幾次都會講咧 AI 嘅應用係帶到中美股市係繼續用嘅。咁市場呢個星期29號至30號，美國仲有啲重量科技企業會公布埋業績，咁就完㗎啦。上一季嘅業績美國係唔錯嘅，咁所以個股市咧仍然喺個高位，標普差唔多已經創新高，爭好少啊。咁中國嘅情況係點樣呢？人大常委會開咗會啦，18次會議啦，主要對 AI 安全個內容有啲增加，即係個限制。事實上係隨住個發展一路咧就加啲限制。開頭嘅時候個限制就比較少啲，
咁中國度身訂造嘅稀土嘅限制嘅措施生效啦。咁30年過去嘅佈局，終於咧就得到回報，逼到美國妥協。咁另外咧就係中國亦有15/5嘅規劃，呢個規劃裏面衝擊4大嘅投資，第一就係 AI， 中國喺 AI 嘅應用係相當之勁嘅，就會令到所有各行各業用到中小型企業，一用到 AI 可能蝕得少啲，可能嘅盈利會加大，服務會好啲。第二係先進製造，因為你 AI 喺各行去製造啊，個 logistic 同埋個供應鏈就會好啲啦。消費令到消費更加好，因為點解咧 ？AI 了解消費者，了解佢哋需要嘅產品，咁同埋多邊嘅貿易都有利電商。咁中國股票嗰方面咧，安世喺華嘅企業，佢荷蘭嘅公司咧決裂啦，恢復貨運俾佢中國嘅企業，限制裏邊嘅交易咧係人民幣，盡量將個供應鏈穩定下嚟，唔受荷蘭呢個影響。中美嘅投資策略殊途同歸，譬如台積電上季都係因為 AI 需要嘅晶片增長咧，賺30%，其他都係一樣咁樣㗎。咁黃金嘅投資今次調整去4000蚊左右，應該可以受到嘅。最 worst 就會跌到3680蚊。咁所以大家如果黃金想再買咧，呢啲都係機會嘅。咁我哋講開 AI 咧 ，AI 嘅投資咧，我哋一定要講咧工業嘅4.0。德國喺4.0嗰度都做到一塌糊塗，做唔得好。而家又話講5.0，咁所以德國同埋歐洲工業嗰方面嘅發展已經係好差，同美國同中國咧根本冇得比㗎啦。咁加上佢哋5.0係空中樓閣啦，電價又做唔到啦，原料又貴啦，本來石油或者天然氣咧管道咧由俄羅斯運過嚟嘅，咁係好平嘅。而家冇晒啦，咁啊要買美國嗰啲，咁就好貴啦。仲有電價啦，勞動力又貴啦，供應鏈同埋生產鏈咧係出現問題又唔穩定啊，軟硬嘅基建都係差嘅。仲有咧就係軟硬件嘅即係科技嗰方面嘅軟硬件咧，亦都配合得唔好。咁所以我哋睇咧，而家中美兩個競爭，所以投資嘅時候，我哋都盡量投資中美嘅企業嘅。4次工業革命係點樣咧？每一次嘅工業革命都係徹底改變經濟嘅結構、生產力同埋生活方式，所以影響好大，亦都商機無限，都要沽空一部分嘅股票。遲啲我哋要分析美國就算7大嘅科技企業，都可能有一部分會冧嘅。咁第一次嘅工業革命咧，就係工業1.0精氣化啦；第二就係2.0電氣化同埋流水作業化；第3個工業革命咧3.0就電子化同埋互聯網化。咁第4次工業革命係點咧？智慧型系統、核心技術包括物聯網、全自動化、人工智能、AI 當然擴充到咧實景就係我哋叫做應用嗰方面。咁核心技術正話已經講咗㗎啦，主要嘅特徵同埋影響就睇到個投資機會。咁第4次嚟講咧 AI 應用，咁如果 AI 應用係最犀利嘅，美國咧就係 AI 嘅速度做得快嘅算法。咁但係個問題咧，咁你都要應用要賺到錢㗎嘛，各行各業賺到錢呢個重要。咁所以我哋話由第3次跳到第4次咧，最大嘅商機就係 AI 應用。會唔會中國喺呢度用 AI 應用爬過美國呢？因為 AI 應用嗰方面咧有 data 有實際嘅應用場景，應用場景更加多嘅時候咧，令到中國學得更加快，喺 AI 嗰方面做得更加好。只係個算力算法唔及，但係實際係幫到利潤、幫到民生。咁所以我哋覺得第4次嘅工業革命可能係輪到中國贏㗎啦。咁大家好好把握。我係東企喺證監會嘅持牌人士，冇持有上述所講嘅股票。但係我哋基金同埋投資組合持有 NVIDIA、AMD、台積電同埋中石化嘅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，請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，最緊要按呢個鐘仔啊！拜拜，多謝晒。